大家好，我係華強北華仔，好多謝咁多位粉絲朋友嘅支持同埋信任。今日同大家拍一期呢個 JD Ultra 4嘅詳細視頻，從佢嘅外觀、屏幕、芯片、續航、做工、防水呢啲全部一次性同大家講明白。咁如果你想入手呢塊手錶或者對呢款手錶感興趣呢，咁你睇完呢條視頻，你就知道呢塊手錶佢究竟適唔適合你。你自己中唔中意呢一塊手錶？咁我就先從佢嘅外觀開始講。佢外觀呢，攞上手第一感覺就係佢呢個錶殼做得非常好，因為呢個係一個全金屬嘅錶殼，做得非常細緻。佢呢個外觀都係做咗水果 Ultra 3嘅外觀，基本係1:1嘅。如果大家從遠嘅睇嘅話呢，係睇唔出嚟佢係水果，仲係JD Ultra 4，質感非常高嘅啊！可以睇下呢啲顏色做得非常靚。佢仲有一個顏色嘅，顏色嗰隻做得都唔錯，幾乎係1:1，可以睇到啊。包括呢啲錶面嗱，呢啲指針做得非常靚。你睇佢哋嘅速度、流暢度啊，係非常嘅流暢嘅。因為呢個屏幕係60幀嘅AMOLED 嘅屏幕，2.06英寸高清大屏，分辨率係3600×440，60幀嘅刷新率，顯示就比較清晰，而且佢強光之下佢都唔發暗，即係你在太陽底下啊，或者在屋企嗰啲強光之下呢，佢都唔發暗，好清晰顯示。我哋呢度就有一個大燈喺呢度，呢啲燈照住佢都係好清晰嘅，而且佢呢個錶帶都係同水果 Ultra 嘅通用嘅 49mm， 佢呢個錶帶都係 49mm 嘅。如果你要中意其他錶帶嘅話咧，你可以去買 49mm 嘅錶帶就可以噶啦。咁你在華仔呢度入手呢塊手錶咧，我都會送3條錶帶俾大家嘅。第二個咧就係講佢嘅芯片，佢嘅芯片咧係而家目前嚟講係第一梯隊嘅蓋芯 ATX 3085X 嘅芯片，華強北第一梯隊，同埋小米、榮耀好多手錶都係用呢個蓋芯嘅芯片。呢個芯片佢有咩特點咧？一個就係性能穩，功耗低，對比老款嘅捷理 C7， 直接係領先一大步。搭配 4G 嘅大內存，藍牙手錶嘅天花板。大家如果買藍牙手錶，佢哋應該都係講1GB 或者唔到1GB。呢個係華強北大部分嘅藍牙手錶佢嘅內存。咁呢個 JD 佢係搭配咗 4G 嘅大內存。你平時嘅話咧，你可以當佢係一個臨時嘅 U 盤，因為佢嘅充電線咧係可以直接插到電腦嗰度去使用嘅。呢個係佢嘅充電線。我哋 4G 呢個內存咧，平時可以下載啲歌入去啊，仲可以下載好多錶面。另外咧，佢仲可以當一個臨時嘅 U 盤使用。呢個係佢嘅充電線，一邊係 USB， 一邊係觸點式嘅充電。咁我哋平時吸住佢嘅話咧，咁吸住另一頭插到電腦嗰度，佢就係可以當一隻臨時嘅 U 盤咁樣用。咁呢隻充電線咧，因為佢嘅磁吸呢個就得4個觸點，所以佢嘅吸力會比較弱一啲。所以大家可以咁樣擺住反轉擺住咁樣去充電。充電嘅過程中咧，你最好就唔好去碰呢隻手錶啦，等佢充滿之後再去攞出嚟，或者咁樣擺住，反正你冇喐就得噶啦。呢個係呢個充電嘅缺點咯，即係佢嘅磁吸力就比較弱一啲。咁呢個充電線咧，佢都係有優點嘅。佢對比嗰啲磁吸嘅充電咧，佢呢個就充電速度就比較快啲。仲有佢充電嘅呢個發熱程度咧，都比較啱一啲，即係唔係好熱。咁其他嘅磁吸手錶咧，佢充電嘅話，佢係比較熱嘅。如果大家有買咗嗰啲其他牌子嘅係磁吸嘅，應該都有發現呢個問題，佢哋充電都係比較熱嘅。
有優點都有缺點啊。除咗呢個缺點咧，就基本就冇咩問題嘅啦。佢呢個核心嘅芯片之外，佢仲有一個比較犀利嘅，就係佢嘅心率傳感器。呢個心率傳感器咧，佢係用咗天意核心。呢個芯片係同好多大牌子，華為啊、小米啊、OPPO 啊、vivo 啊嗰啲手錶都係用呢個天意核心嘅，所以佢呢個心率傳感器咧，佢係做得非常準嘅，仲有佢嘅血氧都唔錯。咁大家又會問啦，有冇血糖啊、血壓啊嗰啲啊？血糖、血壓呢隻手錶係冇嘅，做咩冇咧？因為佢測唔準，所有嘅華強北手錶都好，佢係隔住皮係測唔到血糖嘅。血壓咧就係要嗰啲專業嘅有氣泵嘅嗰啲手錶佢先測得準嘅，其他嘅咧就係隨便俾你一個數字俾你睇，冇咩用嘅。所以佢呢個手錶就冇做呢個功能入去。仲有一個比較有特色嘅咧，就係佢可以下載一部分嘅第三方軟件。咩叫做第三方軟件咧？就係只適合手錶去使用嘅 APP。咁有咩咧？嗱，有 WhatsApp 啦，呢個係接收 WhatsApp 嘅通知啊，接收 WhatsApp 嘅通知。仲有地圖啦、碟攝啦、天氣啦呢啲啊都有，你可以喺呢度翻譯啊呢啲，你可以下載一啲手錶適用嘅 APP 喺裏頭。咁仲有咩玩法咧？啊，好多手錶即遮蓋熄屏啦，遮蓋熄屏啊！呢個熄屏咧係已經熄咗屏噶啦，呢個係叫做高級熄屏錶面，即係你嘅錶面係顯示咗咩嘅話咧，佢熄屏之後佢係根據你嘅錶面去改變呢個熄屏嘅狀態。咁我哋換一個錶面，撳住係換錶面啊，佢每一個熄屏嘅錶面咧，佢都唔同嘅啊！呢個係高級熄屏錶面，基本有幾個都係有呢個效果嘅，呢啲都有呢啲效果。但係有啲如果係另外裝嘅錶面咧，佢就冇呢個效果。不過呢啲都唔錯噶啦，佢嘅玩法已經係非常多噶啦，而且仲有大家好中意嘅抬手亮屏，呢啲都係有嘅。所以呢個手錶嘅功能咧，其實係已經係好強嘅啦。呢個鍵係任務能鍵，你撳一撳呢度咧，就呢個係一個綁定手錶嘅二維碼，免打擾，呢個鈴聲啊、電池啊呢啲，喺呢度可以。呢個拉落嚟咧就係睇邊個發咗咩信息俾你，就係咁樣啊。咁樣拉咧，呢度有天氣啦。深圳市啊，幾多度啊？呢啲天氣邊個喺呢度啊？大家覺得佢嘅功能係唔係已經好夠用噶啦？而且又可以接收到微信嘅信息同埋 WhatsApp 嘅信息啊，都係 OK 嘅。呢個手錶仲支持適量地圖，咁呢個地圖咧係同價位呢啲手錶係好少見嘅。如果你哋有用過華強北嘅手錶，你哋睇睇，除手錶裏頭可唔可以放大，可唔可以縮細？可唔可以拖動你嘅位置？呢個地圖係完全係獨立於手錶之中嘅。華強北好多手錶咧，都係通過手機裏頭嘅 APP 同呢個手錶綁定之後咧，再通過 APP 裏頭嘅地圖，一張圖片一張圖片咁樣傳到呢個手錶嗰度去嘅。咁你就發現佢手錶呢度係拖動唔到呢個地圖嘅位置嘅。咁我哋呢個適量地圖咧，係可以完全在手錶呢度自己獨立去操作都冇問題嘅，去操作都冇問題。咁可以放大，去縮細，又可以導航，支持30公里嘅華強北地鐵站。嗱，咁如果搜索出嚟你要去嘅位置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定位去呢度。你係行路啊，就係騎單車啊，就係騎小車啊，都可以嘅。所以呢個地圖咧，都係呢個手錶比較有特色
都係呢個手錶比較有特色、比較犀利嘅呢個功能。所以呢個手錶如果大家覺得 OK 嘅話咧，我建議大家如果買中意 Ultra 嘅或者中意 S11嘅款嘅都可以買呢隻手錶。咁呢個手錶咧有3個尺寸嘅，有42mm、46mm 嘅 S11款，仲有49mm 嘅 Ultra 款，都非常 OK 嘅。咁我哋繼續睇呢個手錶，佢仲有咩比較有特色嘅功能？可以用呢個微信嘅離線支付。支付寶咧係要大陸版嘅支付寶先 OK 嘅，如果你係 HK Alipay 嘅話咧就用唔到。微信係 OK 嘅，仲有 NFC 去開門鎖呢啲都係 OK 嘅，開未加密嘅智能門鎖。心率嗰啲頭先講啦，佢嘅健康運動都係比較多噶。呢啲有好多運動喺呢度。續航而家就同大家講佢嘅續航，呢個係480毫安嘅電池。如果係日常使用嘅話咧，你用3日到5日甚至更長都 OK 嘅。呢個手錶係唔使日日充嘅，用過水果手錶嘅你都知道啦，係要日日充電嘅。呢個就唔使日日充電。呢個手錶嘅防水能力係非常強嘅，即係日常我哋洗手嘅話咧，肯定唔會話浸入水咁誇張啦。即係平時我哋洗手經入水嘅話咧，係完全唔使擔心嘅。因為其他嘅好多生活防水嘅手錶咧，咁你就需要注意啦。咁呢隻手錶咧，你洗手係一啲問題都冇嘅，而且你平時如果帶出去落雨仲係點反正你唔使驚直接完全嘅浸入水裏頭係冇問題嘅。你喺屋企，我唔建議你去咁樣去測試，因為我要俾你哋睇下呢個手錶嘅防水效果係 OK 嘅，所以我先去抌落水嗰度去測試下俾你睇。沖涼同埋游水我都唔建議你去戴住，一啲問題都冇。做咩我唔建議你哋戴住沖涼同游水呢？因為呢個手錶包括其他手錶都係熱水、海水係唔防嘅，而且游水嘅時候咧，你手部會有啲動作，咁你咁樣大力嘅話咧，佢可能會有啲水會衝擊入去，即係你嘅動作太大嘅話，可能會衝擊入去，所以我唔建議你哋帶住游水仲係點。但係我哋可以睇到啦，呢個手錶嘅防水效果咧係確實唔錯嘅。最後咧就同大家講下呢個手錶嘅總結。呢個價位加埋呢個配置，我覺得係非常唔錯噶啦，而且佢性價比嚟講，絕對係天花板級別嘅。外觀金屬外觀，蓋芯旗艦嘅芯片，4G 大內存，仲有地圖、支付、NFC、運動、心率、高清大屏 AMOLED 嘅，又可以防水，全部都係實打實嘅真實配置、真實內存。好啦，以上咧就係我哋呢個 JD Ultra 4嘅全方面測試。咁如果大家仲有了解其他嘅方面嘅話咧，咁我呢個視頻未講到嘅話，你可以聯繫我，我會一一解答你嘅。如果呢個視頻對你有幫助，了解呢個手錶嘅話咧，可以俾我點一個讚，同埋訂閱一下我。我哋下期視頻見，拜拜。